离地中环逢星期四晚七点，欢迎大家指教。好，第二节嘅离地中环，大家好，我系主持 Titus 嘅，今日我哋嘅嘉宾咧，继续系 Charles 系呢一个洛杉矶香港论坛嘅发言人，你好啊 ，Charles。诶，你好 ，Titus。系啦，咁样咧就我哋当然都要讲一讲即系美国大选嘅一啲嘅最新形势啦。而家各州嘅情况系点咧？嗱，众议院全部435席同埋参议院100席入面嘅35席咧，会系呢次中期选举要选嘅人。咁啊，另外有啲州会有呢一个选呢个参众两院代表啊，有啲州长啊，各州主要民选官员，例如一个州务卿啊，检察总长啊，Tita James， 我冇读错嗬，即系头先啊吓，头先纽约嘅州检察总长嘅州检察长都系其中一个要参选嘅人物嚟嘅。咁啊，那个形势点啊？基本上嗱，我谂今年咧个形势就有啲混乱啦。头嗰半年大家都谂住咧呢个拜登咧系会即系因为拜登嘅民望低成咁咧。这个民主党是会输得很劲的，是惨败的，简直是。他们就用当年2010年奥巴马为了要搞医保，而他搞医保改革的时候，而令到很多州是群起攻之，说要告他啊等等的东西作比较。因为当年2008年奥巴马胜选之后，他勝選那年咧，民主黨咧亦都係大勝嘅。咁喺眾議院咧，亦都係贏咗好多好多嘅議席。咁但係到2010年中期選舉嘅時候咧，佢係輸民主黨咧喺眾議院咧係輸咗63席嘅，總共係損失咗63席。咁咧呢個係近代嚟講咧係一次民主黨嘅超級大敗嚟嘅。咁所以好多人咧就會話今次咧拜登嗰個民望咧都係一樣好低。咁而喺上一次選舉嘅時候咧，民主黨咧都已經係只係險勝啦，佢即係嗰陣時只係贏到係大概10席到啦，即係民主黨同共和黨嘅差距係大概10席多少少嘅啫。咁所以咧就大家就覺得咁樣嘅話咧。今次如果民主党只要输几席嘅话咧，咁跟住就接噶啦。咁其实你谂下，而家个差距咧，其实系现时系有221席嘅民主党，众议员，同埋有212席嘅共和党，众议员。咁另外咧有2席空缺，因为咧一个就死咗，另外一个咧就参选佛州州长，咁所以两个咧就少咗2席。咁啊，总言之，而家就总共有433个人啦。咁其实。兩黨差距只係9席嘅啫，咁所以只要民主黨咧係輸5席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缺咗噶啦，即係跟住就變咗係共和黨勝出嘅啦。咁因此咧就大家都覺得係呢個共和黨應該就係坐定粒落喺呢個眾議院咧就會贏到。咁但係點知過去呢2個月咧就有好多變化。咁第一樣咧就係本來主打的通脹議題咧，而家發現個通脹咧慢慢開始減退。咁當時咧油價咧升得慶合啊，本來升到加州咧升到6蚊一個加侖，咁而家咧就跌翻去4.幾。咁好多人咧已經開始慣咗嗰個油價，同埋咧由於個油價咧其實不斷咁下跌咧，好多人咧嗰個憤怒咧已經係慢慢消失咗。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墮胎嗰一個判決。咁大家見到墮胎嗰判決咧，其實真係犯眾怒嘅，因為以民調嚟講咧，其實係差唔多70%嘅人咧係唔希望咧呢個墮胎咧係變咗係違法嘅。咁而呢一樣嘢咧亦都咧我哋睇到咧喺肯薩斯州嗰個選舉咧嗰個 referendum 咧就係睇到就算係一個保守嘅州咧，都係唔希望咧將墮胎咧變成係全面違法嘅，咁而呢一樣嘢咧係令到咧支持民主黨嘅人咧係增加咗，而我哋亦都睇到咧過去呢2個月咧，由於嗰個通脹慢慢咁
放緩同埋呢一個墮胎嘅問題咧，拜登嗰個民望嗰、那個一路嗰個跌嗰個趨勢咧係止血，而且係慢慢咁回升翻。咁當然咧，仍然係好低嘅，仍然係即係四十頭咁樣個支持度。咁四十頭咧係唔可以令到民主黨話即係贏得幾緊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好似似乎咧多咗好多係。支持墮胎的人意識到呢，就是說如果他們繼續支持共和黨呢，可能會去到一個萬劫不復的狀態，而反而呢就算是不是太支持民主黨的政策呢，都會出來投支持民主黨，因為他們很害怕共和黨會繼續變本加厲。我們也看到呢，就是由於共和黨也看到這個問題，而最近他們呢最近呢對於墮胎這個議題呢，其實咧已經係轉咗態度嚇，除咗黨團嗰個主要嘅 message 係改變咗態度，或者少講咗墮胎啊，或者講話墮胎應該係各州自行決定啊，而唔係話我哋希望全國都係禁墮胎之外咧，我哋亦都見到咧有好多真正反墮胎嘅參選人咧，本來喺六月嘅時候咧仍然係興合合，就係話一定要令到全國都係禁墮胎，而到到而家咧，有啲人直情係反口話，墮胎唔應該全面非法，又或者直情係轉咗180度，係講咗第二樣嘢啊，咁等等嘅嘢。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嗰個變化而家係一路咁樣演化緊嘅。咁而喺個演化過程之中咧，民心嗰個取態咧，亦都係慢慢咁變緊嚇。咁所以，你而家我哋可以講就係話，去到呢一個位咧，好多人都仍然認為咧，就算係冇呢啲任何因素咧，最初都係諗住共和黨應該贏，因為咧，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選區重新劃分，而選區重新劃分咧，其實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人口嘅變化咧，喺比較保守嘅州份咧，那個人口係升得快啲，而喺比較自由的州份咧，嗰個人口咧升得冇咁快，咁而令到咧有啲保守嘅州咧係多咗議席，咁喺嗰啲保守嘅州度多咗議席咧，嗰啲選區劃分咧其實係由嗰個州議會去決定嘅。咁如果州議會如果啲州係本身係比較保守嘅話，即係話個州議會咧都係保守派主導嘅話咧，佢哋喺選舉劃分嘅時候咧就會劃到咧就係令到自己保守派嘅人咧石贏出嚟嘅機會係多咗。咁於是咧，就算係冇任何其他議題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要認為咧，共和黨勝選嘅機會係高咗嘅，因為咧只要贏幾席就得噶啦。咁即係話咧，每個州只要換一席，你只要有幾個保守嘅州係共和黨多咗一席，咁其實咧已經可以改變選舉情況。而家呢個情況咧就係大家都認為咧就係共和黨仍然係會贏，但係咧就唔會好似話令到民主黨輸63席，反而咧只係會少贏。即是話咧，喺國會嘅拉鋸情況咧，會持續嘅。喺呢個眾議院咧，呢個共和黨可能只會係比民主黨多幾席。咁即係話咧，到投票嘅時候咧，大家咧一定都要出席啦，因為咧你少一個咧，都可能會出事。一個也不能少啊！即係其實嗰個大成個 dynamics 唔同咗，即係或者甚至民主黨甚至有機會嚟拉一啲共和黨入面比較中間嘅去支持佢嘅某一些冇咁即係冇咁 wedge 嘅 issue 去即係嘅議案，咁然之後令到民主黨贏呢種可能性都會比較大，係咪？是啊，到到真係投票嘅時候，可能會有好多人拉跳草裙舞咯。即係我又要多啲，你又要少啲，即係你又要啲乜嘢，我又要啲乜嘢咁樣，咁跟住大家拉鋸，可能最後可能都係要有些少兩黨共識先至可以過到某啲議案。咁參議院嘅情況點咧？我哋大家都知道，過去嗰兩年參議院基本上就50-50啦，即係基本上全有多民主黨嘅議案都係靠副總統嗰 extra 一票去贏嘅，基本上個情況會唔會繼續咧？其實參議院嘅情況咧就比較係熱烈好多啦。咁參議院嘅問題咧就係、是、每一次咧都換1/3嘅，總共100席，咁有兩次咧就33席，另外一次34席，今次35席，因為
除了那34席之外，另外還有一個議員是因為他自己決定退休，他做了兩年，於是餘下那四年就要再補選選過另外一個人，所以有35個選舉。35個選舉就是在每一個州就是通常都是換一個，例如加州今次就要換一個，換那個其實是Alex Padilla。 Alex Padilla 呢其實是一個陰點的參議員來的。為什麼會這樣呢？因為呢2016年的時候呢就選了一個參議員，那個參議員呢就是叫賀錦麗。賀錦麗呢當然現在就變成副總統了。變成副總統的時候呢，於是呢就要陰點，即是州長就會陰點一個人就暫時做住這個參議員。這個參議員呢就還有兩年任期，即是說到今年年尾就完的了。今次加州這個選舉就很特別的，為什麼呢？因為其實陰點了之後呢，其實是應該要進行一個選舉，而去一是就確認他繼續做，即是再選回他繼續做他的餘下任期，又或者如果你不喜歡這個人就換另外一個人。所以今次呢其實選舉呢就有兩個目的，第一呢就是要選一個人去完成何錦麗剩下那幾個禮拜任期。OK， 即是第一票就是 投一個參議員去做六個禮拜 OK 的參議員。然後呢另外一票呢就是再選一個人去做餘下，即是做下一任六年任期的參議員。咁呢個會唔會有少少登頓事啊？其實咁樣嘅話，係比較亂嘅，即係我諗好多加州人咧，要去到投票嘅時候就發現，咦？點解會投兩次嘅咧？咁樣咁先發現啊，原來我要投一次咧，就係做六個禮拜，跟住再投一次咧，就係做六年咁樣。我想問六個禮拜嗰個同六年嗰個係咪同一個人先？可以唔一樣噶，因為係兩票嚟噶，兩票分開噶，可以唔一樣嘅人嚟噶。Okay. 如果真係咁樣爆冷嘅話，都有可能嘅。OK， 咁但係 any case 咁咧就其實嗰35席裏邊咧，其實大部分咧其實已經塵埃落定嘅啦，因為嗰啲州咧全部都係一面倒，一係就共和黨，一係就一面倒民主黨。咁所以其實咧大部分嘅議席咧，而家你睇到雖然可能有兩個或者十個或者成村候選人。因為其實美國不只是兩黨，還有很多其他黨，所以我們很多時候都忽略那些其他的黨，是的，張票可能會水蛇春那樣的。加州就不是的，因為加州初選是一個所謂 open primary， 最高票那兩個呢就去到11月呢就再對決，所以加州來說呢這些這樣的 position 呢就只有兩個名字，但其他州不是的，其他州呢有可能 會很多個名字。但是In any case， 即大部分議席其實已經是塵埃落定，大家都知道誰會贏。咁只有咧，裏邊呢度35票裏邊只有10席咧係真係有得打嘅啫。而呢十席裏邊咧，嗰十席咧嗰個選舉嗰個情況咧，其實都幾白熱化嘅嚇。咁而且咧係越嚟越核突嚇。咁呢度十席裏邊咧。總共咧有五席而家係由共和黨控制，另外咧有五席咧係由民主黨控制。由民主黨控制嗰五席咧就係科羅拉多州、新罕布什爾州、亞利桑那州、喬治亞州同埋內華達州。而共和黨控制嘅咧就係有佛羅里達州、北卡羅來納州、俄亥俄州、威斯康辛州同埋賓夕凡尼亞州。咁呢十席裏面咧，有一席咧，基本上就應該係一定會改變嘅，呢個就係賓夕凡尼亞州。賓夕凡尼亞州現任議員咧係一個共和黨員，但係賓夕凡尼亞州咧其實咧就係所謂一個 purple state， 而且係有少少偏藍，即係話咧佢係比較親共民主黨嘅。咁而而家選舉嘅情況咧，呢一席咧更加特別咧就係因為另外嗰、那個。共和黨嗰位嗰位候選人咧係空降，咁而且名人，咁所以咧就更加係Doctor Oz 去談論，係Doctor Oz。咁或者未講Doctor Oz 之前咧，就首先講下就係呢十個州裏邊咧，有幾個州咧嘅共和黨候選人咧
係有特朗普嘅支持，而且咧喺初選嘅時候有去撐場，咁所以咧呢幾個咧就特別矚目。咁但係呢幾個咧嗰啲候選人嘅質素咧，亦都係非常之參差嘅。咁而參差嘅問題咧，本來大家都係諗住又係因為拜登嘅民望咧，民望低啦，咁於是咧就應該共和黨咧係有機會。是贏到多數議席，其實共和黨不需要多的，他只要贏一席 ,51-49, 那他就已經變成多數黨，那跟著他就可以呼風喚雨了。但是呢就前幾個禮拜呢Mitch McConnell 就是參議院少數黨領袖McConnell 議，他就公開就說今次呢共和黨未必可以贏，他說未必可以贏的原因呢是因為共和黨的候選人的質素有問題，就出事了。他說了之後，因為呢大家都聽到呢，就是知道他暗指呢就是特朗普支持那些候選人呢就質素是不行的，這樣呢這句話聽到回來呢傳傳下就傳到特朗普的耳裡面，特朗普就大發雷霆，就話咧，叫啲人咧就話要喂快啲炒咗就麥康奈爾換個另外一個參議院嘅少數黨領袖，換咗佢，唔好再要麥康奈爾啦咁樣啊。咁究竟個問題係喺邊咧？即係點解特朗普支持嗰啲候選人有啲咩問題咧？咁我哋首先講 Dr. Oz 啦 ，Dr. Oz 咧就係Mehmet Oz 就係喺參選賓夕凡尼亞州。代表共和黨的參議員，他其實就不是住在賓夕凡尼亞州，住在新澤西州。OK， 他是一個很出名的電視節目主持，他亦都是一個醫生，他亦都是一個真正的醫生，即係不是那些黃綠假嘢嚟嘅，他真的是醫生嚟嘅。但是咧，他就冇真的住過在賓夕凡尼亞州。啊，第一呢個地咧，第二咧就是他是超級離地的。OK。即係仲離地喎，我哋離地呢度離地中華離地，佢就好有錢嘅。咁啊，啲人就話：喂，你有十個物業啊？咁佢話：啊，唔係十間，佢就話：我唔係十個物業，我係十間屋咁樣。咁即係佢就算去出去澄清、出去講嘢，啲人攻擊佢，佢去澄清，佢都係即係答咗一啲同。普通市民即係聽上去就係話：喂，你做乜鬼喺度講風涼話啊？咁樣嘅問題。咁然後佢又幾個月前咧就拍咗一個短片，就喺度講通脹。Thought I'd do some grocery shopping. I'm at Wegmans, and my wife wants some vegetables for crudité, right? So here's a broccoli. That's $2. Not a ton of broccoli there. Here's some asparagus. That's $4. Yep. Carrots. That's $4 more. That's $10.咁佢講通脹咧，就係話，我就喺呢間超級市場，咁啊想佢話嗱，你睇下通脹幾犀利啊！例如，我想整一個嘢叫 crudité。Guys, that's $20 for crudité。咁啊，佢話 crudité， 咁啊大家都唔知咩嚟啦，咁啊未聽過。我都未聽過。crudité， 咁我就想買啲芝士啊，買啲乜鬼嘢啊？咁第一就係啲價錢就錯曬嘅，即係話我想買棵西蘭花咁樣。跟住咧，佢話西蘭花幾多錢咁 ？That's $2, not a ton of broccoli 啊。咁其實就唔係嘅，因為嗰個咧，其實西蘭花幾多錢一磅，而唔係一個幾多錢。咁佢又唔知喎，即係基本上又係繼續 show 佢自己有幾離地啦。咁然後呢一個咧係一個喺即係一個幾出名嘅超級市場，即係大家都知道叫咩名，佢就連個。超級市場的名字都講錯埋，而且咧係將兩個唔同嘅超級市場的名咧就撈埋一碟，就變咗一個唔知咩名字。McWagner's 咁，然後 crudité 當然大家都唔知啦。其實 crudité 咧就大家其實去超級市場，即係去一間超級大型嘅減價嘅鋪頭都見到，就係其實 veggie tray。OK。即是用一个大家都不知道的名字去描述一个其实大家都吃过的东西，是不是？是，其实就不是，因为这个是法国名字，但是法文名字很少在这里用，即是你其实你用得你讲得这个字，其实都显示你就是跟其他人语别不同这样。那这一样东西在美国选举是一个大忌来的，因为很多人其实想选一个人是明白自己，那现在你用一个这么复，你用一个，你还要用一个不是英文的字，而你共和黨的 base 有很多人都是
只是中學畢業或者中學畢業以下的程度，你用一些這樣的離地名來說，其實是對那些選民是有些反感的。那另外一邊呢，另外一邊雙呢，他的對手Fetterman 呢，就是現任的應該是賓夕凡尼亞州的州務卿，所以他其實人望有人望很高啦。他先排呢就選舉是中了風，所以中了風之後呢，他就被Mermaid Oz 不斷地揶揄，就說他中風。其實在這樣的情況之下呢，亦都是對選民來說是一個反感，即、就是你沒有理由對一個病人去這樣揶揄。通常呢，如果有一個人是病了，你通常都是對手呢都會祝願另外一個人快點康復，而不是好像他這樣去揶揄的對手的。所以他做的所有事呢，其實對選民來說其實是即係反感，對佢嗰個選性咧，係其實係有個打個折扣。咁但係咧，嗰個選情咧，而家係仍然係緊湊。咁所以我哋唔知會發生咩事咧。但係好多網站咧，其實都覺得呢個 Mermaid Oz 咧係應該唔會贏噶啦。咁而呢一席咧，共和黨應該係會輸俾民主黨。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十席裏邊咧係最容易、最有可能係會變天嘅議席。但其他嘅議席咧，可以其實 Mermaid Oz 可以考慮去呢個灰省選啦。灰省10月3號選啊 ，by the way， 佢啲法文咁叻嘅喎。係呢個佢唔知除咗 Crudité 之外，仲可以識得講啲咩法文啊 ？Bonjour tout le monde。咁另一個要提嘅咧，亦都係特朗普大力支持嘅候選人，而呢個特朗普支持的候選人是喬治亞州的候選人。這個喬治亞州的候選人就是叫做 Herschel Walker， 他是以前的美式足球員來的。但是呢他為什麼要支持 Herschel Walker 呢？就是因為他又 Herschel Walker 又是支持那些選舉舞弊論啊那些東西，而特朗普又不知道為什麼對他特別喜好，於是就捧他上天。咁基本上特朗普點咗名嘅話，佢一定係人氣急升嘅啦。咁結果就贏咗呢個初選啦。咁但係咧，佢講嘢咧真係有啲語無倫次嘅，即係基本上咧，最近咧有好多訪問佢嘅片段咧，佢講嘅嘢咧都係好難翻譯，因為真係翻譯唔到。即係我想用英文重新講一次咧，都講唔到嘅，因為佢真係亂曬龍嘅。咁有一次咧問到佢講關於污染嘅問題咧。他竟然就說中國的污染就很嚴重，美國的新鮮空氣就不知道怎麼走到中國，然後中國的污染又走到美國，總言之說完之後大家都不知道想說什麼樣。明白。另外就是他自己又說沒有私生子，然後無端端又多了幾個私生子，即是一日一單這樣，無端端又多幾個這樣。咁所以咧，即基本上就係大家話，就算係啲人想支持特朗普咧，都好難支持佢，因為佢嘅候選人選佢就係選一個好似即係語無倫次嘅人。佢就算自己亦都可能都有講過話，有時佢自己嘅頭腦唔清晰。咁你如果頭腦唔清晰，你點可以做一個州代表一個州去做參議員咧？咁樣咁佢自己認喎，嗰下精彩喎，仲要係啦，佢自己認呢下先精彩。咁所以即係佢係一個好真嘅人，但係。你話佢真係可唔可以登入大堂去參選呢、這、一個參議員咧？呢樣嘢真係可圈可點咯。而佢嘅對手咧，亦都係同樣係一個黑人啊，兩個都係黑人，黑人對黑人。咁而佢嗰、那個佢個對手咧，就係、是、民主黨咧，係一個牧師嚟嘅嚇。咁、是即係一個喺亞特蘭大市嘅一個牧師，咁所以佢對手咧其實亦都係中正咗嗰一區選民嘅下懷，就係、是、一個虔誠教徒啦，而且係牧師啦，咁對於就算係保守派嘅選民，亦都係受落嘅，咁所以。而家喺呢個情況咧，雖然就話選舉拉鋸，但係咧好多人都係對呢個民主黨喺呢一區呢一、這個選舉嘅情況咧，亦都係看好。嗱，亦都要再提一點咧，就係、是、佢個對手啦，就係、是、Raphael Warnock 咧，其實亦都係一個補選嘅結果嚟嘅。佢係2020年咧。
係接替另外一個退休嘅議員，係佢係參選啦。以前係一個共和黨嘅議席嚟嘅。咁今次嗰次2020年佢參選嘅時候咧，就係要做佢餘下兩年嘅任期。咁嗰次咧，佢亦都係險勝，即係贏咗唔係好多票嘅啫，幾萬票咁樣贏咗。咁而家咧係今次咧，佢係變咗係再重新再參選咧，就係、是、希望連任嘅。咁連任咧，通常都係有啲優勢嘅。咁所以亦都係對於佢嚟講，即係對於共和黨呢位候選人嚟講咧，係不利嘅。嗯。我都想講講嘅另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咧，總體嚟講，我哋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即係無論參眾兩院選舉，好多時候我哋即係好多嘅，例如香港嘅 podcast 或者呢度嘅中文嘅 podcast 都會講到，例如對中國有幾大影響啊，美國嘅一啲大嘅外交政策點樣樣啊 ，something like that。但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嘅選舉都係一啲好 local level 嘅嘢。我今日睇到New York Times 嘅一篇 video 嘅報導就講到咧，就係話一啲 Donald Trump 嘅支持者就為咗要令到 Donald Trump 或者佢嘅支持者會有機會贏咧，咁佢哋就會參加 local 一啲選舉做監票啊等等之類。即其實嗱，我或者唔想 drill 到咁入啦，對於 Donald Trump 嘅支持者，但係總體嚟講，美國嘅選舉其實好多時候講嘅都係一啲好 local level 嘅嘢嚟嘅啫，其實係咪？係啊，係啊，嗱。我哋頭先講咗好多時間就係講參議院啊，參議院咧就因為佢代表一個州啦，咁始終係一個大型嘅選舉。咁喺代表一個州嘅時候咧，你會講嘅嘢咧就係同一個州嘅大環境有關。咁有啲咧就係同國際啊或者係國家事務有少少關係，例如墮胎咁樣，呢個係其中一個議題。但係咧，到真係啲人去投票嘅時候咧，始終係自己荷包、自己社區嘅議題係最緊要嘅。咁所以咧喺參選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咧好多人咧都會著重講於自己嗰個州嘅議題嚇，呢個係參議院。嗱，而喺眾議院方面咧就更加係厲害啦，因為眾議院咧係每一個選區咧代表最多係70多萬人嘅啫。咁代表嗰個選區咧，好多時咧要講嘅議題咧，真係嗰個選區嘅問題。例如咧，如果你參選係洛杉磯呢個Koreatown， 即係韓國人區咧，其實你主要講嘅咧就係露宿者嘅問題，因為露宿者咧係周街盪嘅，咁啊周圍都係帳篷，咁所以咧你主打議題你就係講呢啲嘢，你唔需要講墮胎啊，唔需要講，因為嗰區係自由派嘅區，你講嘅嘢唔會係呢啲嘢，你講嘅嘢係露宿者嘅問題。我呢一區嗱，我呢個代表咧就係而家共和黨喺國會喺眾議院嘅少數黨領袖係 Kevin McCarthy， 咁佢最 national 不過噶啦，即係佢代表成個黨噶嘛，咁佢好多時會代表成個黨講嘢，而佢如果今次共和黨係贏咗，佢就會變咗多數黨領袖噶咯，即係佢坐咗 Nancy Pelosi 個位噶咯，咁但係呢度本區嘅選舉辯論咧，就唔會講好多呢啲咁樣嘅國際議題啊，或者係美國國家成個國家嘅議題，反而會講咩呢？水，因為加州冇水，我哋呢度好多農業，好多種開心果啦、杏仁啦、提子啊、citrus fruits 啦、即係橙啊、檸檬啊嗰啲咁樣嘅嘢，又有畜牧業，有牛咁樣，咁你就會講好多呢啲問題。講水利嘅問題，講水源嘅問題，我哋會講石油嘅問題，因為呢度好多石油。咁呢啲嘢係你睇國際，你睇大台啊，你睇 Fox 新聞啊，你睇 CNN 啊，你睇 MSNBC 啊，嗰啲係唔會講呢啲嘢嘅，因為呢啲係本地議題嚟嘅。咁我哋就會好嘥好多時間，就會討論呢啲嘢。咁而呢一個選區裏面咧，就只有一個大城市，就係我住呢度，就係 Bakersfield。咁所以咧，會講好多啲 Bakersfield 嘅問題，即係例如佢會講罪案啊，或者會講起路嘅問題啊，等等嘅嘢。咁而呢啲嘢咧，其實先觸動到民心，因為其實好多美國人咧，對於國際大事啊，對於中共嘅侵害啊，或者對於香港嘅問題啊，其實佢哋都係聽咗就算嘅，
佢哋唔會理，佢哋亦都唔會將呢啲議題咧聯繫到自己本身嗰個社區問題。例如你烏克蘭戰爭咁，我誒我唔鬼理你咧，邊個贏都係一樣咁做噶啦。即係佢哋覺得外交事務啊，呢啲國際事務啊，其實好 stable 嘅，因為其實係有共識嘅，即係你兩黨有共識，佢都唔好理。但係咧，本身本地嘅嘢咧，就會係唔同政黨咧。有時個處理方法咧，真係會好唔同。咁於是咧，佢哋對呢一啲嘢咧，反而係會更加關注嘅。係咯，其實Kevin McCarthy 若果真係共和黨贏到呢個眾院多數嘅話，佢真係多數黨領袖嚟嘅。即係好似之前阿佩洛西咁，又訪問台灣，又訪問亞美尼亞，佢做成點另一回事啦。OK， 咁但係啲國際嘢嚟嘅，基本上都係。但係無論點，Kevin McCarthy 翻到去你自己嘅選區，唔會同你講台灣同埋亞美尼亞噶嘛，係咪？是啊是啊，嗱，其實咧同 McCarthy 講嘅嘢就會係本地社區嘅問題。嗱，你如果要同 McCarthy 講國際事務咧，你就要同佢其實本身背後有一個好大嘅團隊嘅，嗰啲團隊每一個人都有一個 portfolio， 有啲人做乜，即係有啲人做國際事務，有啲人係做本地事務，有即係或者本地事務仲要分唔同層面，有啲人做教育啊，有啲人又做商業啊等等嘅嘢，咁。即係你要同佢講咧，你就其實要識嗰個咧，就唔係 McCarthy， 因為你同 McCarthy 講咧，佢就水過鴨背嘅。你同佢講完之後，半個鐘之後佢就唔記得噶。你要同佢講國際事務咧，你就要同佢嗰個國際事務嗰一個staffer 去傾嚇。咁嗰個人咧就會同你不斷咁樣同 McCarthy 講話，我哋要做呢樣嘢啊，我哋要處理香港啊，我哋要處理大陸啊嗰啲咁嘅嘢。嗯，咁呢一个就系通常嘅做法，其实每一区都系咁样做噶啦，即系有啲议员咧就会话，我中意做国际事务，咁于是咧我就会做多啲，咁于是你就会见到有啲议员咧系会成日都将中国挂喺嘴边，咁呢个就系佢个特点，咁但系唔系个个都系咁，但系咧每一个嘅议员咧背后都系有一个团队咧系。每人負責一啲嘢，咁到佢哋去做嘅時候咧，佢可能會覺得我嗰個 identity 我要主打呢一樣嘢，但唔代表佢唔理其他嘢咯。即係十二節，其實 Kevin McCarthy 若果例如咧，喺共和黨贏咗眾議院嘅話，佢可能仲會係眾議院議長添啦。咁即係其實係美國嘅第。即係排第三噶嘛，基本上就係、是、即係如果總統副總統都唔知過身喎，身份拉低落台嘅話，佢就會係總統嚟咯喎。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其實佢都好重要嘅。但係其實翻到去你自己個選區嘅時候，佢係唔會同你講啲咁國際或者國家層面嘅嘢，就會係一啲好 local 嘅嘢。咁所以其實我諗大家例如咧，我諗喺美國即係關注例如台灣或者香港事務嘅話，可能亦都要睇到一個咁嘅 nature 咯。對於呢一啲嘅議員，其實就係、是。可以咁講，係啊，而且咧，我發覺就係共和黨嘅議員咧，佢唔會話，即係如果你唔係喺佢嗰區住咧，佢通常都唔會騷你。嗯哼，呀、yeah. 啊，即係你可以盲中中咁走埋去咯。我住喺我唔知啊 ，Kansas 咁樣，我要走嚟同 McCarthy 講香港問題啊，咁佢就會話，你咪同你自己嘅議員講，你揾我做乜鬼啊咁樣，咁佢就唔會理你。Yeah, exactly. 好啦，咁啊，时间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对我哋呢个礼拜嘅讨论咧有进一步嘅意见咧，可以喺 Facebook 搜寻呢个 Lady News。因为我哋嘅节目同舞台所有节目都系拍咗一日之后先出街嘅，所以我哋嘅台名英文一齐叫 Lady， 迟咗一日 L A T D A T N E W S 一个字咧就揾到我哋嘅 page 噶啦。我哋喺呢个 YouTube、Facebook 同埋呢个 Instagram 嘅 handle 咧都归于一统系呢个 Lady HK Channel。Twitter 咧就系 Lady HK CH。如果你有心资助我哋一杯咖啡嘅话咧 ，buy me a coffee， 我哋嘅 account 都系呢个 Lady HK CH 噶。我哋呢个节目每逢呢个星期四多伦多时间晚上七点，即系香港时间星期五早上七点喺呢个离地港台 YouTube 频道直播。我哋同时喺各大 podcast app， 即系 iTunes、Apple、Google Podcast 上有呢个 Spotify 提供声音版本，部分国家 Spotify 咧亦会提供呢个影像版噶。呢期离地中环咧系2022年8月21日多伦多时间晚上九点，即系香港时间8月22日早上9点录影嘅，下星期再见，拜拜。